啱啱出發就嚟到西山啦，係咪話都冇咁快呢？呢個係咪桂平特產啊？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哇！呢個天氣食豆腐花，心都涼晒啊！我嚟到獅陵湖啦，你睇下，哇，個景啊，真係要嚟體驗一下。哇！西山真係好靚啊！嚟到西山，梗係睇下西山嘅綠茶啦。西山嘅綠茶係以嫩、脆、香同埋鮮著名。我哋即刻試下西山嘅茶，呢一款就係西山茶葉啦。我聽整茶葉位師傅講呢，西山綠茶可以抵受100度嘅溫水，喺外國簡直聞所未聞。佢哋係用西山嘅山泉水嚟泡茶，好養生啊！喺桂平西山附近嘅人呢，都會攞山泉水嚟泡茶，入口特別甘甜啊！好唔好飲啊？好飲。飲完綠茶，有啲咁多肚餓，揾啲嘢食下先。桂平特色叫糍粑，手攬過河，豆腐藥係桂平特產啊！夏天呢，真係冇胃口想食嘢，就連我呢隻鬼佬啊，都愛上咗一啖酸嘢一啖粥，深深愛上咗廣西嘅酸嘢。你啦，英國嘅朋友。我廣西嘅，廣西。咁犀利喎！我呢碟酸嘢，見到啊，我流晒口水啦，同你講。我出啲白話唔正嘅。呢隻叫粟米，叫玉米粥。玉米粥，本地人咧就叫包粟。嗱，千祈唔好問我點解。好開胃，好正啊！4蚊雞真係要過嚟試下，體驗下人生嘅快樂，知唔知啊？成功打卡去第2個點啊！拜拜。Day 2，我哋嚟到前進村，咁我哋入去玩下先。即刻入去食翻個早餐先。西山啊，力力又嚟揾你玩啊！我帶你哋體驗一下桂平山水。一路行上桂平西山，一路感受山水嘅聲音。你睇下啲山水清可見底啊，好舒服嘅感覺。見到成班細路仔喺度玩水，搞到我都想跳落去啊！哇！我遇到一棵野生嘅無花果啊，好大棵啊！一路向前行，你哋會遇到好多食嘢嘅地方，飲茶，好多人喺度傾偈啊、散步。嚟到呢度簡單少少，青菜加白粥，養生啊嘛！事不宜遲，我下一站準備出發去橫縣。橫縣嘅老表有咩好食好玩嘅推介啊？